家好啊！今日我哋牛醫生與狗護士嘅錄音時間又翻嚟，都係阿筍哥坐喺度。牛醫生唔係沉船，牛醫生係遇叻嘅。咩？牛醫生真係攬住僆，我話俾你聽啊，筍哥。佢爆咗啦咩？自己上網咩啊？我哋爆鳩咗佢啦。係咩？我屌！嗱，我哋今集錄一集係咩？青春。青少年出路，咁咧同中出一樣，我哋就係中年冇出路，所以有中出有青春。嗱，我講翻牛醫生啫，牛醫生個撚樣翻大陸真係哇筍嘢啦，溝靚妹。我話俾大家聽，都喺呢個節目度呼籲，如果有女聽眾咧，即係真係好苦悶啊！我哋專醫係呢個性苦悶同埋投錯胎。有冇咩㗎？有冇其實即係點講咧？有冇啲女仔係有性苦悶嘅咧嚇？有嗌萬樓啦，大提琴。而家佢哋有我話俾你聽，我有一次俾大提琴啊，即係紅袍啊，我已經好廣告啦多次，哇！屌你老味！錯爆盤骨啊嘛！唔係有一次咧，國際電影節撞撚到我，佢啱啱先喺大會堂演奏廳就出嚟，咁咧就好似唔知演奏完啲乜鳩嘢咁，一攬撚住我，哇！屌你！我第一時間攞咩？攞本嗰個長漢，你知點解長漢冇撚大本一頂撚住先？哇！本長漢救我一命。但係提琴唔係第一個波段好撚大添。哦，但係即係咧，醜樣嘅女人其實都係，但係提琴唔醜樣啊。其實喺呢個世界生活都幾痛苦啊。其次就係對一啲對佢冇慾望嘅男人嚟講都係一種折磨。同埋你頭先講村上龍嗰個咩男人都是消耗品嘅女人嗰段嘢，我覺得幾吸引。哦，我唔記得咗。即係佢話女人係而家係好難得到。其實好簡單，即係最主要嘅觀點就係即係當咧，佢同你同埋你女友咧，將會好似同你同你老細嘅關係一樣。啊，因為咧就係佢咩嘢都多過你，佢有錢過你啦，名譽高過你啦，地位高過你，學歷高過你啦，能力高過你啦。係，但係你需要佢。唔係，但係女人一樣係咁噶。但係我想反映一樣嘢，村上龍其實係一個好自卑嘅人嚟。你睇佢個樣嘅，屌你同寫書，你以為佢好撚有型？哇！嗰啲人個頭好似南瓜咁撚樣喎，屌佢！係咩？唔係好 OK 喎，我覺得。屌你啦！你睇個村上龍個樣未？見過。傻仔咁撚樣喎。係咩？MD 仔啦，屌！你話佢 MD 有人信啊？我聽下有個攝影師叫米原康正啊。我聽過。而家喺日本專影啲 smart girl 咧，揾啲女仔翻嚟啊，影下啲鹹相啊，即係夾住個波喺度食雪茄，戴副隻黑超咁樣。啊，佢又即係咧，我初頭話，哇，屌你影到呢啲相，你肯定好靚仔。哇，一睇屌真係 MK 咁樣。我話俾你聽，仲有一個 MI 啊，真係。有一個幾靚仔嘅，九把刀幾靚仔嘅，後生仔嚟嘅，好似你咁留鬚好有型，即係好似你而家咁個碌咁嘅，好有型噶。同埋我想同大家講，阿筍哥個碌係好有型。哦，多謝。即係佢留嗰啲鬚係好有藝術家味道。你覺得？即係屌你老味，我哋唔知點解溝唔到啲大波少女嗰下嘢令人痛心疾首。喂，我而家成精劉欣怡啊喺度，劉欣怡你而家喺網站度留個價錢。劉欣怡睬你啦，我同狗護士夾錢，每人屌一半啊！屌！哇，當年咧阿邊個嚟香港啊？嗰個水著皇后好撚大波嗰個咩嚟？幽香啊？唔係幽香，嗰個咩？大保安啊？唔係大保安啊，另外一個阿大波女人嚟香港影寫真集。假㗎？真嘅。假妹嚟嘅，阿嗰個叫乜？直樹母子。唔係，叫屌你老乜噏到口。小澤圓。唔係，唔係拍 AV，係拍水上08年頭先嚟過，08年尾，係唔撚記得咗啦。咁咧嗰條女嚟香港影寫真集咧，嗰啲八卦雜誌就話3000蚊一 K。即係個攝影師即刻執翻嚟叫，又俾我，屌你老味唔好影啦，拍成排威二降，屌你老味成日屌啦，乜屌啦，屌你係諗都唔使諗啊！阿星野亞嚟啊，星野亞嚟香港話3000蚊一 K 喎，係嘛？屌我即刻屌啊！我話俾你聽，當年澳門咪有 AV 屌咯，咁嗰陣時有個肥妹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啊，唔知咩子優咁嘅，咁我嗰陣時有啲錢㗎，即係試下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剝對絲襪剝1個鐘嗰啲啦，即係佢喺間房，哇！屌你老味，噴火吞刀又剝又食，喂大佬咁耐未到吹簫嘅，即係有呢個 language barrier 喎，即係嗰個語言隔膜，咁撈啲士兵，撈縮咁啊繼續屌你老味，又除絲襪又自摸又食，即係佢好多前戲嘅，好多前戲，咁我已經話撈啲士兵，煲咗，咁之後又嚟過有啊，屌佢咯，what the shit 啊！喂，但係咩咯？咩都唔知做乜爛嘢喺度跳撚完，都埋牙嗰陣時，你2月號出撚咗。
收幾差嘢，屌佢老母！係啊，涼都未得沖啊！哦，係咪真係電視機AV 片睇到啲咁嘅你？係，但係好老退撚咗役㗎啦。退撚咗役。唔知咩優子啊？我記得1、2套電影咯，好撚肥嘅，但係個波好撚大嘅，即係都唔係肥嘅，好似而家嗰個咩福啊永福嗰啲咁撚樣咯。即係個波腰比例好堅嘅，但係佢入到嚟又跳呢樣跳嗰樣，咁你望撚住佢，你又未除衫喎，你叫佢巴平嘅，我 sorry 呢個之後咪又繼續佢嗰啲嘢咯，咁到你剝晒衫啦，咁你碌鳩好撚樣咧睇撚住佢，no make love，哦 no 咁之後又再搞輪嘢，咁之後又唔知講一大輪。好睇嘅係咩啊？好睇。我睇電視啦，屌你！佢嗰日帶我有啊！屌你！我而家淨係想叫佢吹簫啫，屌波啦啫，屌波啦！英文又唔識喎，屌你！唔通 fuck tips 咩？屌你！波啦英文又唔撚識，佢又唔撚識，你講乜撚嘢？到佢埋牙你兩句住一聲，哦，拜拜西啦啦！屌你老味咁唔撚見幾差喎！屌佢老母！不如我哋翻主題啦，就係呢個青出，我覺得呢個年代啊，其實咧即係我呢排最流行係講咩題材？援交，係援交，我就覺得我都啱啱想做一個作品咧，叫 K 仔 K 女，即係咧呢個講緊。攞啲翻嚟索下先啦。而家我唔敢啦，屌你咩？屌你我哋索即係喺屋企索有乜問題啊？不過驚嗰啲嘢雜啊，屌你揾低啊！即係咧，而家我個 friend 教書啊嘛，佢點樣教啲學生咧？佢話你叫佢唔索就戇鳩啊！佢話索咧。儲多啲錢買啲好啲嘅，同埋所謂 cooking 咯，因為佢話你買啲好嘅咧，你就唔會話咩石油山凍瘡啊，又膀胱收縮啊。其實K 係一種好毒嘅毒品嚟嘅，即係嗱，如果毒品咧咁多樣，嗱你唔好話我教大家吸毒啊嚇，即係打滾咧蠱惑圈咁多年啊，有邊啲毒品係食你唔死同埋食好多年都 OK 嘅？第一鴉片，嗱鴉片真係喎。因為鴉片嗰個藥性咧，令到你個人有藥癮都好啦。你見新馬仔食咁多年，又唔見佢有啲咩問題，都幾健康啊，係咪？好難令到你有一個好震撼性，亦都好傷害性嘅脫癮現象啊！而家K 仔個傷害性最大係咩咧？佢雜質多，又溝玻璃粉，又溝呢又溝露，令到你個脫癮情況咧就真係好似病咗咁，有病態性嘅脫癮情況。同埋咩咯？最好就係大麻咯。係啊，第二就係 cannabis。係咯，即係 cannabis 係你有好多國家都可以俾你吸食，原因就係佢毒性係好易，即係其實佢冇乜毒性，冇乜毒性係令到佢飲醉酒。第三樣嘢係咩咧？迷幻藥嗱，當年70幾年嘅迷幻藥咧係邊啲人做嘅咧？係一啲好高級嘅知識分子做出嚟嘅，真係讀過好多書嘅人先可以將迷幻藥推出市場。第四樣嘢係咩咧？蘑菇 Magic Mushroom 喺邊度最盛行咧？荷蘭。咁咧佢哋會有幾個做法嘅，一係就將佢磨粉啊，一係就將佢直頭好似食飯咁當湯飲啊，即係撈落去。咁你個幻覺就好重。咁邊個幻覺似咩咧？大家應該睇過一套戲叫做《少年時代的福爾摩斯》。咁當年嗰套戲叫做《魔笛追魂》，嗰個人就係食個導演就係食緊 Magic Mushroom，嗰個幻覺同食緊 Magic Mushroom。其實大家好多套電影咧，即係如果講音樂就係 Pink Floyd 啦。係啊 Pink Floyd 係大麻影響啦。呢個 Jimi Hendrix 就 cooking 啦。另外有一套係其實咧睇有一個大師叫咩咧？拍即係專扮啲小男人嘅咧。哦，德斯比何夫曼。唔係。呢個導演叫咩名咧？係咪近排拍過？迷失決勝分嘅係邊個？哦 ，Match Point 個導演阿 Alan。係啦，Woody Allen。Woody Allen。Woody Allen 佢其實有一套片咧佢有套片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咁佢講到有個人咧行下，突然間中間佢自己勾兩波㗎嘛。係嚇，即係咧，其實係你如果吸完毒之後，你其實對個空間感啊，係會突然間個空間你覺得有個地方突然間 zoom 遠咗，但係你前面個地方依然好近嘅。係佢時間性有。但係我其實我吸過又覺得冇乜特別。係呢個我吸，因為我以前有個英國貴族屋企㗎嘛。屌佢都日日抽大麻。哇！屌你唔攞啲俾我食，你個仆街啊！我都有抽過。咁你唔攞啲俾我食？但係咩咁孤寒㗎？嗱，呢啲又唔係好朋友啊！屌你有毒啊，自己匿埋吸，屌你攞咩一齊吸啊，大佬！喂，但係真係你真係食啊？食咩唔食啊？係嘛？屌，好嘢食啊！大麻我都唔知好定壞，但係嗰陣時過荷蘭啊，屌你老味咪冇啊！瘋狂當煙食。其實冇乜嘢啊，即係我見到好多有時喺片場嘅時候咧。
有啲導演咧都係一路做一路吸嘅。係，但係最撲街係咩咧？啲大麻咧有啲而家有啲人啊，咁咧嗱大麻靚嘅點樣立手摸落去？嗰啲撲街係噴啲咩落去咧？噴嗰啲蜜糖撈一啲白粉水，或者撈一啲安眠藥啊。咁佢哋通常係撈邊啲啊？藍精靈啦、Uhibro 嗰啲咯。咁你食完之後咪有一種嚴重嘅脫癮狀況出現咯。但係你又覺得啲哇咁堅嘅今次咁啊瀨嘢。啊，同埋而家有啲撲街噴啲 K 仔水落去咯。同埋 cannabis 嗰個而家個環境就係佢哋好雜啊裏邊啲嘢，咁啊令到你食到古靈精。而家好難買啦，而家喺自己種嘅屌，種唔生嘅咩個屌？我試過種過。有啲人話咧，去買一包火麻仁翻嚟。我試過啦。而家嗱，以前火麻仁就炒嘅，60、70年代你可能種得。